小米花花今日同大家咧食下香港地道美食米线啦，系近年咧香港最流行嘅地道小食。嗱，首先咧你食米线咧要拣咗个汤底先、哦，咁你就可以拣下边嘅餸啦。嗱，咁啊最出名嗰啲咧一定系食腩肉啦，呢、這个大肠啦，我自己中意食啦，因为呢个香港独有啦。雞翼啦，咁香港嘅雞翼咧都係出名嘅，咁同埋蘿蔔，其實大家都一定要試一下，因為好多時蘿蔔咧，佢哋係用另一種嘅湯咧去燜嘅，所以亦都係唔一樣。咁啊魚蛋啦，我覺得都試得過嘅，蘿蔔啦咁樣，咁啊通常咧好多時都有套餐嘅，咁佢啲嘢咧都唔錯嘅，應該飲嘢都可以試一下。小食咧就唔係間間有，呢度咧都算多噶啦，應間要嗌翻兩日試一下先。好香啊，好香啊！因為這個呢個其實是一個小店嚟嘅，咁所以咧，佢個湯底咧係真係用骨熬出嚟嘅。哦，呢、這個就是小米的薯板，呢、這個咧就是我的撈米線啦。咁呢度咧就是豬大腸啦，咁呢個肉碎係餸嘅，跟住呢度就有豬潤啦，跟住下面咧就有，咦，好正喎，酸菜喺底喎。跟住呢個咧，就係、是、牛肝炖冬菇，可能唔記得咗。咦，好吸引喎！牛嘢，我先完整雞。其實呢度咧，呢間鋪頭都好窩心啊！哇，其實呢間鋪頭咧都好窩心啊！佢食素嘅話咧，佢有個素湯底俾你。咦，這個、呢個咧就係、是、魷魚，這個、呢個咧就係、是、炸牛子啦。哇！我真係好耐冇食過米線。佢呢個撈係啊，其實撈咧都好食嘅，不過咧我就覺得佢鹹啲咯嚇，應該有機會。啱你咯，重口味。呢個咧就係大腸啦，哇，好香，好好食，因為咧佢夠煙韌同埋好入味。喂，你要嘅肉啊？嗯，因為係腩肉。其實我覺得佢腩肉算係好瘦咯。好好啊！同埋佢湯底咧，唔係啱你喎，酸甜味又好食啊，係好甜。我嘅黃米魷魚，同埋佢個辣咧，係真係好濃味嘅辣咯，就唔係話，因為好多辣椒嗰啲辣，好食。你偷條魷魚試下。我牛肉包好食過咧。有個魷魚啊，你試埋啦。其實咧，我平時係唔中意食魷魚嘅，不過啊，老細咧。熱烈推介啊！我知啊，你攞佢食。哦，真係幾好食喎！掂啊！係啊，掂喎，佢爽喎，好食啊！可能老細冇推介錯啊！冇錯啊！跟住豬潤，浸埋啲湯先。喂呀，你個湯面做乜浸埋你個湯啊？嗯，佢白白地，啱啱好熟喎。喂，點解我冇葱嘅？唉，算啦，送一嚿毛石骨俾你食啦，健同你讲 friend。多谢。佢呢个毛石骨都好食，我以前都食开。我第一次咁食。嗯，仍然都好味，好入味啊！其实我觉得咧呢个超抵嘅，因为咧你50蚊嘅，系一定要食得饱到不得了啦。咁又可以体验到香港嘅特色嘅，我觉得米线咧都系香港嚟嘅，必食噶。我另外自己咧就嗌咗个炸嘅饺子，咁咧独食难肥啊！但我唔点呢个酱嘅，因为咧呢个都系香港嘅其中一个特色炸饺子啊。咦，好多油滴出嚟喎！呢个好似唔系几掂啊？呢个汁嚟噶，唔系油。系咩？佢爆汁喎！咁犀利？吓，有两种。嗯，你咁样啊？咦，卡声喎！咩啊？都唔系油嚟噶。冇噶咯，系冇噶，不过烧得下俾你啦。多谢你。好味喎呢个。跟住佢个鱼蛋。喂，你做咩头先收埋一片鱼蛋啊？我冇收埋啊，我冇俾你食啫嘛。系咯，咁你咪仲唔系收埋？我孤寒啊。咁呢份系我自己噶嘛，咁嘅。哇，佢鱼蛋都几好食。仲要话好食，跟住又唔俾人。唔系，我咧头先话点解咧冇葱又俾我啦，跟住佢个酸菜咧又 extra 俾啲我哋啊，好开心啊！
免費小食都吃了，就當然要埋單啦。吃到捧住個肚吃不完，加上小食人均都是60元，香港來計超值的了。好了，小米與花花評分，食物質素有8分、除了它的湯底 很甜之外，很好味，就不是味精的，你吃到它每一樣配料的話，其實它都是有額外再去煮的，就不是說外面可能很多的、車仔麵店、或者是米線店這樣，即是隨便煮了一些東西給你吃，它而是呢蘿蔔呢，你是會、吃到它是一種不同的湯底啦，豬腩肉又是不同味道啦，排骨又是不同味道的。好了，環境有7分，小店來說有冷氣，乾淨整潔，非常之好啦。服務有10分啊，這個經理呢有熱誠啦，又完全知道他自己賣緊啲咩啦，他推薦親嘅嘢食呢都非常之好嘅，最後仲要呢好驚喜咁樣呢送咗個非常之好食嘅雞軟骨俾我哋，咁我覺得呢因為佢呀都一定要返嚟呀。性價比呢我覺得有8分㗎，如果喺香港地嚟計，有冷氣坐得好，食物好，啲人又熱誠嘅話呢，其實只是50多元是超值咯。咁回頭到咧，絕對有9分。如果咧香港嚟計，想食一碗真係好嘅米線咧，我都會建議你嚟呢個雙環嘅橋香園啦。記住係雙環啦，因為佢中環都有一間，味道咧就唔一樣嘅。我自己就覺得都係雙環呢一間最好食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又食到呢一度啦。想知道我哋嚟緊香港仲有咩節目？快啲 comment like share 同埋訂閱我哋，下個禮拜你就會準時收睇到噶啦。